橋，我係英帝。阿橋太保。今日去邊好啊？平時就同大家穿梭喺廣州嘅橫街小巷啦，由街頭食到街尾啊！咁但係我哋而家身處澳門啊嘛，咁所以今日就決定換下口味，從西關行到嚟媽閣，同大家一齊試下喺廣州好少可以接觸到嘅葡國菜，而且咧仲要係傳聞當中啊，一定要訂位先可以食得到嘅船屋。哇，正喎！不過我哋啲廣州胃食唔食得慣㗎？唔講咁多，入去試下咪知道咯。係喎，話時話，點解澳門咁多間葡國菜，你要特別揀呢間呢？嗱，因為你有冇留意到，我哋今日嚟嘅呢間葡國菜，佢就係叫船屋嘅，佢咧就係喺媽閣隔離嘅。我哋啱啱搭公交車嚟啦，都係搭到媽閣廟呢一個站。當年葡萄牙人第一次登陸澳門咧，就係喺媽閣對開嘅海邊嗰度，所以呢一間餐廳亦都起名叫船屋啦。你發覺裝修啊，其實好似一個船艙咁樣，同時亦都係有向澳門航海歷史致敬嘅意思嘅。今日我哋嚟食呢一間葡國菜咧，其實我睇佢嘅介紹啦，佢就唔算得上係純正嘅葡國菜，但係啦，就算得上係全球啊第一種嘅融合菜，即係平時我哋講嘅 fusion 菜。因為就係當年啦，葡萄牙人嚟澳門嘅途中啦，佢哋係經過咗印度、非洲同埋馬六甲呢啲地方，所以沿途啦就收集咗好多嘅香料，包括好似我哋喺澳門有食到嘅黃薑啦、咖喱啦、椰漿等等，收集咗呢啲香料嚟到澳門之後啦，就有咗呢個全球嘅第一款嘅 fusion 菜，就係土生葡菜啦，就唔係純正嘅葡國菜咁樣咯。就相當於係澳門特有嘅葡國菜啦。同埋最重要嘅係啦，呢一間船屋1989年就開業噶啦，都差唔多40年歷史噶啦。除咗開咗咁多年之外，佢仲要係多年嚟啊都榮獲呢個米其林必比登嘅推薦噶。今日就諗住嚟呢一間去試下真正澳門嘅葡國菜係點樣嘅味道啦，睇下我哋呢啲廣州胃食唔食得慣啦。冇錯啊，而且我記得之前我哋有觀眾朋友啦，都話嚟澳門一定要食葡國菜。因為其實我哋喺廣州，哪怕喺香港呢啲國際城市啦，其實都好少可以接觸到咯。味道係點？大家記得睇到最後啦。哇！我哋第一款嘅小食馬介休求得上咗啦。葡國菜咧，我最知道嘅一樣餸咧就係馬介休啊，成日聽人講，但我都未食過喎。我初時唔知係咩嚟嘅。啱啱問咗呢度嘅職員啦，原來馬介休係一種鹹魚嚟嘅喎。馬介休佢發音係咪等於我哋馬友咁樣樣啊？將個友拉長啲，馬友、馬介休。首先一行入嚟呢間餐廳嘅時候啦，哪怕未食嘢，我已經感覺到呢度嘅環境係非常之幽靜，所以大家睇到我哋平時 V 哇鬼叫咁樣啦，入到嚟呢間餐廳講嘢嘅聲線啦，都要細聲啲，個分貝都要降低好多噶啦，咪先要俾人拚出去噶啦。呢度嘅職員佢哋嘅服務亦都非常之好咯，會同我哋介紹有啲咩招牌菜啦，同埋我哋點咗3樣嘢，佢就同我哋講夠噶啦，即係驚食唔晒啊，驚食唔晒係啦，因為佢哋嘅份量都大嘅，佢有講到，但我哋都未知啦，所以我哋就係點咗3樣佢哋嘅招牌菜有介紹到嘅，同大家一齊開箱下土生葡菜係點樣嘅呢？第一個上嘅馬介休球，佢係作為一份小食嚟嘅喎，一上到嚟有少少似我哋廣州嘅鹹水角啊，外表有少少似廣州嘅鹹水角，但一切開入邊啦，佢就係有啲薯蓉嘅感覺，仲有啲拉絲嘅嗰種，係咪就係馬介休呢？嗰度係鹹魚啊，佢真係有鹹魚嘅嗰種魚味，有啲魚嘅肉啊，嗰啲肉魚蓉，初時食落去仲以為好似啲薯蓉嘅口感，但係完全唔係咯，睇落去似薯蓉，但係一食落去其實鹹魚嘅味道會大過薯蓉好多。好，唔該。第二份職員推薦嘅就係葡國雞啊，招牌當中嘅招牌，推薦我哋點嘅，咁所以我哋都即時點咗份啦。但一上嚟睇落去似咖喱雞咯，係咪就係咖喱雞呢？而且嗰啲雞真係幾大嚿啊！唔怪得職員話分量好夠，我都驚我哋點多啊！真係。佢又唔係話特別有啲咖喱嘅味喎。我個人覺得佢係會比我哋嗰邊嘅咖喱要稍微稀啲，同埋再鹹少少。我哋嗰邊嘅咖喱味係會再重啲，同我哋琴日食嘅摩洛雞嗰種咖喱啦，都係唔一樣嘅口感喎。唔同啊！我覺得呢個會鹹啲。但琴日嗰個會重咖喱味，因為佢又上咗一份餐前小食嘅餐包俾我哋，你可以用個餐包去試下飲呢個，又啱我哋。佢份量真係俾得好足咯，可以空口食嘅咖喱葡國雞。呢個搭配一流。唔想食飯嘅朋友仔可以試下咁樣食。第3樣點嘅就係職員推薦呢度第一樣招牌餸係海鮮燴飯。哇！一上嚟見到好多海鮮。一上到嚟阿寶就話：佢嘅燴飯點解咁似我哋廣州嘅砂鍋粥嘅？又真係有啲似嘅。我哋啲見識少啊嘛，即係咁樣形容一下試下先。你唔好話味道都好似砂鍋粥，係好鮮味嗰種咧，濃稠啲嘅砂鍋粥。
好大隻嘅青口，好鮮味。我唔知道點樣形容呢隻味道俾大家聽，但係比較貼切啲去感受佢咧，我覺得就係濃縮版嘅海鮮燒嗰種，再多料好多。好似海鮮多過飯。你喺海鮮入邊揾2粒飯食，呢一煲海鮮燴飯，雖然佢係將咁多種海鮮燴埋一齊，但係啱啱阿寶話，真係每一隻海鮮都可以仲食得出佢哋各自嘅鮮味，完全唔會俾啲汁去 cover 咗佢原本嘅鮮味。呢一個份量，呢一個價格，超級推薦大家嚟試下。咁今餐我哋食嘅呢3樣土葡菜嘅招牌啦，包括有馬介休球、葡國雞同埋有海鮮燴飯，我覺得其實幾啱我口味嘅。咁你呢？我覺得都 OK 啊。最後我哋2個埋單咧就係503蚊澳門幣嘅。咁我覺得如果以400零蚊可以試到一個新嘅菜系，仲要係 fusion 菜嘅話，我覺得都好值得大家去試嘅。啱啱我哋食下嘅途中咧，都撞到一個香港嘅食客係專登嚟呢一間船屋去食佢嘅土葡菜，而且仲話嚟咗好多次噶啦，所以連香港嘅朋友啦都 OK 佢嘅口味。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嘅。佢哋每個禮拜2係休息噶，咁大家就唔好禮拜2過嚟摸門釘啦。咁而船屋咧就喺媽閣廟隔籬噶嘛，所以大家食完之後仲可以去埋媽閣廟去行下添啊！我哋而家就去行下咯。食完今朝嘅大航海時代，都非常之正宗嘅土葡菜船屋。如果大家嚟到澳門第一次食葡國菜，唔想食到咁正式，想試下啲入門級別同埋澳門街坊嘅童年味道，仲要加埋地理位置都好方便嘅話咧，我哋今晚咧就同大家嚟到咗一間就正喺正大三巴附近，步行過嚟啊，都只不過係需要5-6分鐘。番茄屋啦，係啊，聽個名嘅話咧，都好分好細路仔咁樣咧。係啦，你唔好以為喺大三巴附近就係一啲做遊客生意啊、網紅店咁樣啦，但其實呢一間番茄屋喺澳門呢度啊，都足足開咗成30年㗎。點解話佢係澳門街坊嘅童年味道啦？因為佢係從當年啊，只不過係一間做葡式小食嘅外賣小店啊，因為太受附近嘅一啲街坊同埋學生嘅歡迎，所以慢慢發展成為今時今日嘅大規模餐廳。係啊，你睇下佢連個地理位置咧，都係喺學校對面啊。同我哋今朝食嘅大航海時代嘅船屋係有咩唔同呢？咁我哋一入嚟見到佢嘅菜牌啦，就非常之得意咁樣，番茄屋澳葡餐，咁而佢自己都寫住係30年老店嚟嘅。呢一間餐廳由我哋晏晝3-4點經過，到而家係6點鐘左右入嚟食啦，佢都係基本上坐滿人㗎。晏晝時間啦，佢又冇打烊喎。當然啦，佢個空間都細嘅，佢一層嘅話咧得個3張台嘅啫。係，佢有2樓嘅。2樓嘅，咁所以成個環境都唔算話容納到好多人。咁唔知呢啲平民級別嘅葡國菜餐廳啦，我哋今朝食嘅一啲比較正式啊，攞埋米芝蓮推薦嘅餐廳，究竟係有咩唔同呢？我都好想試下佢。唔講咁多啦，我哋而家即時點佢嘅幾樣招牌菜，都係點招牌菜嚟試下啦。好啊，好啊。唔該，我哋點咗佢4樣嘅招牌嘢啦，其中第一樣就係佢嘅葡式咖喱崩沙牛腩啊，咁上到嚟好的式細細煲咁樣，好似1人份量咁樣嘅咖喱牛腩啦。一上嚟我已經見到佢嘅咖喱顏色啦，同我哋今日去食嘅嗰份葡國雞嘅咖喱顏色係完全唔同㗎。呢度係深色好多，然之後係額外配咗一份鹹麵包，再滗起身佢啲牛腩啦，睇起身係偏脆，係冇我哋今日食嘅葡國雞咁下下大大嚿啊。呢度嘅每一嚿都係相對細塊啲，但味道咧，你試過先知啦。然之後 order 嘅時候咧，佢會問你食唔食辣啦，可以加辣啊，或者係少辣、中辣，咁我哋係叫做中辣嘅。佢嘅咖喱味道咧，同我哋今日食嘅葡國雞完全唔同，真係唔同啊！番茄屋佢寫咖喱啦，係由30幾種香料去調製而成嘅，我食得出係好香嘅香料味，係好重香料嘅味道啊！哇，好多種複雜嘅香料，係完全唔同喎，我覺得味道 OK 喎都，同我哋廣州食到嘅咖喱啦，又係完全唔一樣嘅喎，好神奇喎！即係每個可能咖喱係一個係咪雜感嘢嚟咧？每一個店啊，整佢咖喱都有獨特嘅香料。呢一間番茄屋佢嘅葡國菜啦，亦都係寫明佢唔係正式葡國菜，亦都唔係正式嘅土葡菜，佢咧就係自己去融合當地澳門嘅口味，調製出嚟嘅一種口味，係佢獨創嘅，所以都係一種 fusion 菜咯。你唔好 expect 佢係一個葡國人開嘅餐廳，唔係嗰回事嚇。相對嚟講啦，呢度嘅份量就會比今朝嗰度細好多。今朝嗰度係大份量嘅，所以如果大家 order 嘅時候都可以睇翻個份量去 order。其實今朝食嘅船屋，我個人覺得係會偏鹹少少嘅，但係啦，據聞正宗嘅葡國菜佢就係重油重鹹。第二份咧
就係我哋今朝都已經食過嘅馬介休波波啦。我哋今朝係第一次食馬介休波波啦，咁唔知道係咪間間都唔同，所以我哋就想試埋呢一間嘅馬介休波波。而呢一間嘅馬介休波波啦，對比今朝嘅嗰一間價錢上邊啦，亦都係平好多喎。呢一度係38蚊就有4個波波，今日係62蚊，仲要加一都係得3個波波。佢冇今朝嗰度咁鹹噶，鱈魚絲啊，亦都冇今朝咁明顯咯，冇咁魚蓉嘅感覺。今朝係超多嗰啲魚蓉魚絲，呢個係薯仔會多啲嘅。係咪就係因為薯仔多啲，所以要配啲茄醬咧？因為薯仔同茄醬都好 match 啊嘛。同埋會滯啲咯。今朝嗰度真係超多魚蓉，馬介休波波，我個人覺得可能今朝嗰間會正宗啲，即係至少料會多啲啦。但係就會鹹啲。好啦，咁第三樣啦，係堅持做咗20幾30年嘅，深受澳門街坊同埋澳門學生歡迎嘅就係呢份阿里巴巴葡式咖喱焗豬扒飯，好大份。睇上去係啦，呢份嘢又大喎，超大份，而且呢份嘢係只需要49蚊，好足料，不愧係佢嘅招牌喎。哇，呢雞扒好滑，我覺得呢個飯有啲似就係我哋喺茶餐廳係可以食到個焗飯嗰啲感覺咯。性價比嚟講咧，我覺得係足嘅。你諗下喺度可能食頹飯啦，都要40零蚊啦，係咪先？我覺得有焗啊，有雞扒啊，咁多醬啊，其實性價比真係高嘅。同埋喺呢個遊客區喎。係啊，你買一碗牛雜都唔止啦。好啦，最後一樣我哋嘅都係招牌嘅木糠布甸啊。佢話佢嘅木糠布甸啦，同其他嘅木糠布甸係唔同嘅喎。今日喺船屋嗰度咧，我都見到有人特登點咗木糠布甸，不過我哋實在食得太多啦，我哋食唔晒冇點到。哦，真係㗎，我都冇留意到。咁今晚嚟呢度試下啦。首先上面有一層粉，呢啲布甸嘅味道 exactly 係麥當勞雪糕嘅味道，然之後整成布甸咁樣嘅口感，或者係麥當勞奶昔差唔多啦。然之後佢啲布甸嘅口感係好 creamy， 好 creamy 嘅，好奶油嘅嗰種感覺嘅。我覺得呢個都值得試過，佢唔算話好甜。同埋亦都唔算好貴，26蚊。咁我嚟講呢度成餐飯啦，其實都唔貴。我哋點咗4樣嘢，全部招牌嘢，200蚊出頭澳門幣。咁咪圍到人仔咪180、190到咯。係200蚊唔使食到呢一餐開咗咁多年嘅葡國餐廳啦，可以試下嘅。但係如果俾我揀，我覺得就必須揀今日朝早嗰間船屋。雖然今朝早食嘅時候，你會覺得啲味道好熟悉㗎，食過樣樣餸啦，我都好似有食過，但係又改良咗感覺。後邊諗翻起，其實人係 fusion 菜嚟㗎嘛，咁當然係融合咗我哋呢邊嘅口味啦。咁而且我覺得佢 fusion 得係好味，同埋最緊一樣嘢係好足料啊。而呢一度價格雖然嚟講係非常之平民，點解會咁受街坊同埋學生嘅歡迎呢？可能係因為澳門人啦，佢哋已經食過好多嘅葡國菜，咁呢度作為佢哋平時過下口癮啊，我覺得係可以嘅。但如果你話第一次食，我個人係會推薦今朝食嘅船屋，我覺得係正好多，同埋會正宗好多咯。如果你帶埋屋企啲靚仔嚟追求性價比嘅話咧，我覺得就可以試下呢間番茄屋，經濟實惠啦。呢啲又真係喺廣州，又或者喺其他地方未必咁輕易去食得到嘅。最緊要係地理位置又方便。媽閣附近都有好多嘅正宗葡國菜餐廳啊，我哋後邊先留意到。所以如果大家有去開媽閣嗰頭船屋訂唔到位嘅話咧，就不妨去試下其他資源，記得話翻俾我哋知。咁我哋今條探索澳門葡國菜式嘅影片啦，就到呢度啦。希望俾到少少參考大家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The ball rolls fast across the grass. We're running quick, we're having a blast. Our team is strong, we're on the move.